直接開始啦。首先咧都係覆翻嗰個咩啊功課先啦嚇，功課個內容先。咁啊功課嘅話咧，咁我哋就係呢題嘅。咁上次就講啦，話係從右到左。OK， 從右到左去做嘅，係咪？右到左嘅話，咁大家咧其實基本上咧畫圖咧都識畫嘅啦。OK， 一個重力啦，係咪？跟住啦，一個係拉力啦。跟住咧，由於又係由右到左喎，所以咧個速度咧就應該向左邊啦。跟住啦，判斷翻佢嗰個洛倫茲力啦。洛倫茲力嘅話咧，咁啊用右左手判斷啦。叉叉磁場，跟住啦，四隻手指咧係向左啦。咁佢係正電荷嘅話，即係唔使反方向啦。咁所以個洛倫茲力向下 ，OK 向下。咁所以嘅話咧，列式嘅話就應該咁啦吓 OK T 減洛倫減 F 減重力等於向心力啦。之後啦，其他啲一樣。咁啊，基本上咧，其實你有睇翻我之前嘅 PPT 嘅話咧，基本上其實就係改後邊嗰度，係嘛？將個 F 個方向改咗啫嘛，係嘛？將 F 改咗啫嘛。咁啊，所以啦，功課應該呢度嘅答案係嘅。咁啊，有個別。咁啊，上次咧有同學咧就發現我 PPT 係錯嘅，咁啊非常之好啦，即係有認真去睇我 PPT 啦，我係啦。上次我好似係呢度錯咗嘅，根號10呢度錯咗，我係咁，所以咧令到後邊答案錯。咁而家咧答案就呢個 OK 啦，呢版 OK 噶啦。OK， 咁啊呢個係上次功課嘅，大家都做得好好啦，係啦。余信話你9分係因為字啦同埋啲圖啦就太過靚啦，所以就9分已經好好啦嚇。OK， 好，咁我哋啦，打開書，嗱，攞書出嚟啦吓，攞書出嚟，有書嘅就攞書，打開書嘅第161版，161版，OK， 咁我哋啦，今堂咧就係開始繼續落去呢一 part 嗰個洛倫茲力嘅下一 part 嘅內容啦，係，好啦，咁啊大家咧睇一睇呢個啦，呢個其實我 C 班都講咗啦，已經係啦 ，OK， 再當係科複啦吓 ，OK， 呢度有一個 flash 啦。OK， flash 係好啦，呢度咧就係佢嗰個呢個有粒子水平向左，跟住咧呢個咧磁場咧係點磁場嘅，跟住咧呢一粒嘢咧係負電荷嘅喎，嗱注意係負電荷嘅喎。OK， 好啦，我問大家嗱，大家要答我咯，究竟佢受到嘅洛倫茲力係向邊個方向？OK，大家答我，究竟呢粒嘢所受到嘅洛倫茲力係咩方向 ？OK， 書考下唔緊要啊，咁你照聽我 OK 噶啦，有書答攞書啦。洛倫茲力向咩方向 ？OK， 咁啊，大家答我先，睇下大家識唔識先。OK， 係啦，有好多同學都答咗我咯，都係答向下嘅，係咪啊？冇人答向上喎，唔知係咪跟隊嘅啫，純粹係啦。OK， 我哋睇一睇啦，係咪？首先用左手啦，磁感線穿掌心啦，點磁場啊嘛，出嚟啊嘛，係啊嘛。跟住咧，本來向左噶嘛，本來係向左射手指，咁但係佢係負電荷喎，負電荷嘅話咧變咗向右啦，係嘛？咁所有個力咧就應該係向下嘅，係嘛？係嘅，係啦，大家都同我知向下啦。OK， 向下嘅話，好啦，咁我呢度咧就冇筆畫啦，向下。咁啊，呢一粒嘢將會做咩運動咧？會係咧 ？OK， 如果洛倫茲向下會係。咁啊，上一堂咧我講過咧。呢粒嘢咧應該係會做嗰個圓周運動嘅，係嘛？嗰個洛倫茲力咧就會係影響佢，佢唔會幫佢加速，佢純粹係即係唔會對佢做功，純粹係將佢改變佢嘅速度嘅方向會係。咁所以我問大家啦，佢呢粒嘢佢將會做咩時針嘅運動咧？咩時針嘅圓周運動咧？大家答我啦，第二個問題咯，咩時針嘅圓周運動？或者大家答我。乜嘢時針順定係逆？咩時針嘅圓周運動？大家答我啦。OK， 我知圓周，我知圓周。問題係佢係咩時針嘅運動 ？OK， 咩時針 ？OK， 有人答順，有人答逆。OK， 好多有順有逆，有順有逆喎，係咪啊？大家諗下啦，嗱，有唔同嘅答案出嚟咯。嗱，有人話順逆不分喎，係喎 ，OK， 好啦，咁啊，係啦，大家都答咗啦，好多我見到基本上都係一半一半喎，有啲話順，有啲人逆喎，咁即係話咧一半一半，即係話有大家可能比較撈亂呢個問題喎。嗱，佢咧會受到洛倫茲力向下啊嘛，咁向下嘅話咧，呢粒嘢咧就會係
向下轉出嚟啦。咁所以嘅話咧，佢哋應該會咁樣轉嘅，係嘛？咁樣轉法，咁樣轉法嘅話，問大家係呢個係順定逆嚟嘅咧？係嘛？呢個應該係逆時針嚟㗎，係嘛？咁樣轉法逆時針嚟㗎，係啊。咁我見有啲同學咧係答順時針嘅話咧，睇下大家明唔明啦？你見到佢呢一個咁樣轉法咧係一個逆時針嚟嘅，得唔得 ？OK， 見到啦嚇。好，咁我而家攞再舉多個例子啦。如果呢粒嘢係向右，跟住咧佢個磁場咧係咁樣嘅 ，OK， 都係負電荷。佢假設咁啦，都係負電荷。嗱，向右喐，跟住啦磁場咧係叉，都係負電荷。OK， 我問大家，最後呢粒嘢係咩時針運動 ？OK， 我唔係問你洛倫茲力啊，我問你咩時針運動？答我乜嘢時針運動？大家可能高二學生應該都知咩叫順時針，咩叫逆時針啦吧？係嘛？咩時針運動 ？OK， 嗱咁跟住咧，有好多人都答係順，係咪？有個別同學咧係答逆時針嘅，係嘅。OK， 好啦，睇睇咯，磁感線穿掌心，叉磁場，係咪？跟住啦，佢本來向右嘅，跟住咧就變咗向左啦，因為佢負電荷啊嘛。OK， 所以啦，嗰個洛倫茲咧係向下嘅。咁好啦，啱有同學答話洛倫茲係向下。咁如果佢係向下嘅話，咁佢係咩時針運動咧？會係咧就咁嘅，係嘛？咁呢個係咩時針啊？呢個係順時針嚟嘅，得唔得啊？順時針嚟嘅，咁就唔係逆時針嚟嘅，係啊，得唔得？係 OK。好啦，所以嘅話咧，其實就會見到啦。當我改變啲唔同嘅條件嘅話咧，佢有個運動方向咧都有啲唔同咗嘅，會係嘅。OK， 好啦，咁大家都非常之好啦，都答個順時針出嚟啦。OK， 好啦，第二個問題咯。嗱，呢個咧係啱先一開始嗰個題目啦，佢做一個咁嘅圓周運動啦，會係啦。好，如果我將嗰個速度減少，嗱，本來咧係速度大嘅，如果我速度減少。咁大家睇一睇佢嗰個圓周運動有啲乜嘢唔同咗咧？佢就咁嘅，佢都係洛倫茲力都係向下嘅，係啊，即係同啱啱先一樣喎，係。咁你見到咧，速度大嘅話咧，個圈咧係會大啲嘅；速度細嘅話咧，個圈細啲嘅。咁我哋咧喺物理上邊去描述呢個圈嘅大小嘅話咧，就係用半徑，係嘛？個半徑會係好啦。咁佢轉動嗰個半徑嘅話，咁佢應該發覺應該會同速度有關啦，速度越大，半徑越大；速度越少，半徑越少。OK， 咁呢個咧就帶出咗我哋究竟呢一個做圓周運動嘅呢個半徑嘅關係式係乜嘢咧？咁其實書上邊嘅161版下邊有嘅。OK， 書嘅161版有嘅，係啊。OK， 我哋睇一睇啦吓。OK， 呢度咧有個嗰個公式，呢個係咩意思咧？我係咧解釋一下，書上邊有噶啦，係啦。嗱，因為咧你做圓周運動嗰陣時候咧，你嗰個洛倫茲力 CF 係佢會指住個圓心噶嘛，所以就係等於向心力。OK， 如果你係有書嘅，你可以寫翻啲筆記嗰啲嘢啊。OK， 洛倫茲力咧係等於佢個向心力會係。咁洛倫茲力嘅話咧就係 QVB 啦，上一堂講咗。向心力嘅話，高一講過啦 ，mv 平方除以 r 啦，係咪？好啦，咁所以嘅話，洛倫茲力啲向心力嘅話，之後咧睇下兩邊有冇得係化簡啊，係嘛？有冇得約嘢會係嘛？有約咗一個 v 啦，係嘛？約咗一個 v 會係。咁所以嘅話咧，我哋移項嘅話咧 ，r 咧就係呢條式啦 ，mv 除 kb。咁呢條式嘅話咧，書裏邊嘅161版下邊係有嘅，見唔見到會係啊 ？OK， 有嘅會係嘅。嗱，而且咧，大家都可以畫住有帶書嘅話，有帶筆嘅話咧，畫住最尾嗰句説話嚇。161版尾二嗰行嘅後邊一句説話，佢個軌道半徑跟粒子嘅運動速度成正比。OK， 運動速率越大，半徑越大，係嘛？咁嗱，你會見到啦，你啱啱先話速度越大，半徑越大，因為你個速度喺個分子度啊嘛，係嘛？分子越大嘅話，咁你成個數咪越大咯，會係咯 ，R 越大咯，會係咯。OK。咁啊，當然啦，除咗同速度之後咧，仲同佢嘅質量啊、電荷量啊、磁場嗰啲有關嘅。OK， 咁啊，呢個係我哋後話再講啦，係啦。OK， 呢個係第一條公式，半徑公式會係。好啦，第二條公式咧係書裏邊嘅162版。162版嘅話咧，上邊嗰度第二條周期公式，因為你做圓周運動啊，
圓周運動嘅話咧，佢轉一圈嘅時間咧，咪叫周期嘅。以前高一學過，一圈嘅時間叫周期。咁呢個周期係點求出嚟嘅咧？嗱，呢個教大家點樣推返出嚟咯。嗱，周期嘅定義係一圈所行嘅時間。咁我哋所以個定義就係話將一圈嘅路程除以佢轉嘅速度。咁圓圈嘅路程嘅話，咪即係圓圈嘅周長咯。咁所以咪2πr咯。OK， 分之 2πr，2πr 周長，周長除以佢嘅速度。OK， 今日佢匀速圓周運動啊，速度會係 OK。好啦，咁啊 2πr 除以 v 會係好啦。呢個時候將呢個 r 代落去 ，OK， 將呢個 r 代落去，咁代落去嘅話 ，r 咧就係 mv 除 qb 啊嘛。OK，mv 除 qb 會係 OK。好啦，之後啦，發覺呢個 v 咧係約咗嘅，係咪約咗會係？咁所以我哋得出咗書上邊嘅162版呢條公式咯。T 等於 2πm 除 qb。OK， 大家畫出嚟，呢個咧係周期，佢個做圓周運動嘅周期公式。OK， 咁亦都可以畫住書上邊162版嘅第三行啦。第三行啦，呢條式咧話俾我聽，帶電粒子嘅磁場中做匀速圓周運動嘅周期同半徑。周期跟半徑和速率無關。OK， 嗱呢條式咧，大家望一望咯。成個條式裏邊咧係冇速度嘅。咁即係話咧，如果佢速度越快嘅話咧，係唔會影響佢周期嘅，係嘛？嗱，上邊條式唔同喎，上邊速度越大嘅話咧，半徑越大；下邊條式嘅話咧，速度係唔會影響嗰個周期嘅，而且向半徑都冇嘅喎。上下邊度啦，同佢半徑同埋速率無關嘅周期。OK， 好啦，咁建議大家咧，嗱，今日講嘅呢條式同埋呢條式，呢兩條式啦，都唔好背，唔好死背，唔好死背，要知嘅係點嚟嘅。上邊嗰條式你要知道係洛倫茲力等於向心力，之後推出嚟就可以 K 啦。因為你死背嘅話咧，你好容易背錯喎。係第二條式就係話你要知道周期嘅定義就係周長除以速度，周長除速度。OK， 咁將個周長你小學雞一式啦，2πr 啊嘛，係咪？你小學我都知啦，係。OK，將 r 代落去，咁我可以求翻個周期出嚟會係。嗱，唔建議大家死背，因為我係冇背嘅，我講咗好多年，我教咗咁多年都係冇背呢兩條嘅，我都係推出嚟嘅，因為呢兩條好容易背錯喎係。OK， 但係你一定要知個過程喎係。OK， 好啦，咁我哋咧就講咗書裏邊呢兩條公式咯喎係喎。好啦，咁關於嗰個匀速圓周運嗰個洛倫茲力嘅圓周運動咧，咁佢嘅計算公式咧就嚟呢度嘅係嘅。接住落嚟咧，我哋講一講相關嘅一啲例題啦嚇，一啲例題係OK 呢題咧 C 巴係未講過嘅係嘅，所以可以睇一睇嚇。如圖，兩個帶電粒子電量相等，速度相同，由 A 點，OK A 點，跟住咧就係射入一個方形嘅磁場係叉嘅係嘅，然後分別由 B 點同埋 C 點離開。嗱，即係話有兩粒嘢都係由 A 裏邊咧向右邊咧發射嘅，OK 向右發射嘅，跟住咧一粒咧就係 B 點出翻嚟，一粒咧從 C 點出翻嚟會係 OK。求咩啊？求呢兩粒嘢嘅帶電種類啦、質量比啦同埋時間嘅比，我諗時間比會係 OK。好啦，咁我哋先睇一睇先會係，我從 A 點裏邊向右運動，跟住佢話要係 B 點同埋 C 點出嚟，咁即係點咧？會係咧嗱，其實咧佢就應該會受到洛倫茲力嘅，係咪啊？受洛倫茲力會係佢要去到 B 點出翻嚟，點解？因為其實佢應該會做圓周運動嘅，我嘅圓周運動嘅，咁我簡單話一話咯喎 ，A 點佢就應該咧咁樣轉 ，OK。B 點出翻嚟，跟住啦 A 點，跟住咧轉 C 點出嚟會係，明唔明意思？會係一個係 B 點，一個係 C 點，咁樣轉翻出嚟會係 OK。好啦，咁大家睇一睇，其實咧呢兩條軌跡啊，有啲咩唔同啊？佢個最大區別嘅係半徑唔同，係咪錯？係 OK， 兩個都係做圓周運動。
如果經 B 點出嚟嘅話咧，其實佢係行咗半個圓，係咪啊？半個圓。如果係經 C 點出嚟嘅話咧，佢就係行咗1/4個圓，睇唔睇得出 ？OK， 一個係半個圓，1/2個圓，一個係1/4個圓會係 OK。好啦，咁我而家睇睇第一個問，佢問你呢兩粒大電粒子究竟嘅種類，即係話究竟係正定係負 ？OK， 好，大家答一答我先。你諗一諗，你覺得呢兩粒嘢應該係正電荷定係負電荷？大家答一答我啊，試下正定係負？諗一諗，呢兩粒嘢應該係正定負？係啦，冇錯啦，有同學講咗啦，佢係半徑唔同，咁係正定負？好，有好多同學答咗係負。OK， 好啦，睇下係咪真係負先會係。嗱，首先佢而家要轉落嚟啊嘛，咁轉落嚟嘅話咧，佢個力係一定要向下嘅，係嘛？佢個落輪之力一定要向下嘅。咁落輪之力向下嘅話，咁我哋睇一睇咯。我哋而家判斷一下佢嘅，用左手判斷一下會係。嗱，如果呢粒嘢係正嘅，假設如果呢粒嘢係正嘅係嘅，磁場係叉叉嚟噶嘛，用左手啊，叉磁場穿上心，跟住咧佢係向右運動喎。如果呢粒嘢向正嘅話咧，佢個力咧就應該向上嘅，係嘛？咁但係啦，而家咧佢一定要轉落嚟啊嘛，咁所以個力向下，所以嘅話咧只能夠將嗰個運動方向咧改變咗向左，所以咧嗰個手指公就變咗向下啦，係嘛？咁你如果要咁樣改變法嘅話咧，運動方向咁改變法嘅話咧，咁呢粒嘢一定係負電荷，係嘛？呢粒嘢係負電荷，咁所以啦，好多同學咧都答啱咗啦。我唔知你係撞啊定係豬翻嚟嘅嚇，非常之好係負電荷嚟嘅。OK， 答得非常之好係。OK， 好啦，第二個問佢哋嘅質量比會係嗱，首先睇一睇呢兩個啱先啊，有同學講咗啦，佢都係半徑唔同，係咪？半徑唔同，咁半徑唔同嘅話，半徑公式係乜嘢啊？啱啱講咗係 R 等於 mv 除 QB 啊嘛，係咪？咁其實呢兩個嘅半徑之比，知唔知？係咪應該知又係啊？兩個半徑之比 ，B 嗰個半徑係細過A 到 B 嗰個半徑咧係細過 A 到 C 嗰個半徑啊嘛，剛好差幾多倍啊？係咪差2倍又係啊？係咪差2倍喎？係咁所以嘅話咧，其實咧嗱 ，RC 咧就應該係2倍嘅 RB 嘅，係咪啊 ？C 嗰個半徑係大過佢 B 嗰個1倍又係嘅半徑會係 OK。好啦，跟住啦，你就可以代翻落去咯。我呢度冇寫詳細過程啊。咁即係話兩個半徑之比咧係知嘅，跟住咧就進行約啦、移項啦，佢進行啲上下約咗佢會係。咁最後嘅話咧，你會發覺到咧，嗰個質量咧係1:2，係嘛？又或者你睇翻呢個公式啊，速度一樣啊 ，Q 一樣 ，B 一樣，係嘛？咁你如果係半徑越大嘅話，咁咪即係質量越大咯，係咪？咁而家 C 個半徑咧係 B 嘅1倍啊嘛，係啊嘛，所以 C 嘅質量咪係 B 嘅1倍咯。所以答案就係1:2質量。OK， 好啦，朱文就好叻，係咪1:2答到1:2會係 OK？ 好嗱，咁下一題咧，睇下識唔識咯？有啲難度咯，時間之比，由 A 到 B 嘅時間同埋 A 到 C 嘅時間，時間之比點睇？睇下有冇人答到先。時間之比呢個係啲要諗一諗啦。時間之比 ，OK， 咁有啲話1:2，阿周卓成，都係話1:2喎，周卓成話喎，係咪意思啊？時間之比 ，OK， 關永傑話1:1，時間之比係，OK， 好啦，咁啊有兩個同學答到，一個1:2，一個1:1，咁其他同學就肯定應該係唔識啦，會係啦 ，OK， 你關永傑變翻咯1:2喎，係咯 ，OK， 嗱我哋啦睇時間之比係點睇咧？會係咧？咁啊 A 到 B 咧，其實係行咗。如果我哋睇周期去睇啊 ，A 到 B 係行到幾多個周期啊 ？A 到 B 係咪行到一半嘅周期啊？係咪？咁 A 到 C 咧係行咗1/4個周期，
得唔得啊？係啊 ，OK，A 到 B 係半個週期，A 到 C 咧係四分一個週期會係，即係對於佢運動嚟講會係 OK。咁睇翻周期公式咯喎，2派 M 除 QB 呢個啱啱係推過出嚟啦，係啦 OK。好啦，因為睇睇啦喎，如果我哋帶翻呢個公式去睇，照代呢個公式啊，如果你照代去睇喎係 OK， 你唔理你唔乜都唔好理喎係，因為 B 嘅質量啱啱咪求咗嘅 BC 嘅質量咧係1比2啊嘛 OK， 咁所以嘅話咧其他啲咧2派啊 QB 全部一樣嘅係啊 OK， 咁 BC 質量咧嘅比係1比2，咁所以嘅話咧本身 BC 嘅週期係1比2嘅 OK，BC 嘅週期係1比2嘅 OK， 咁所以咧我見到好多同學咧係答到1比2咧係只係求咗 BC 嘅週期。嗱 BC 嘅週期等唔等於佢哋嘅運動時間咧？我係 OK， 咁第一題啦 ，BC 嘅週期係1比2係，但係 B 嗰個咧淨係行咗半嘅週期，一半，而 C 嗰個咧係行咗1/4，係嘛？1/4會係 OK， 好啦，咁即係話舉個例子啦，譬如話BC 週期係1比2，即係話本來咧 B 咧係行1秒嘅。OK，B 嘅週期係1秒，咁佢咪2秒咯，係咪 ？OK， 好啦，咁但係如果 B 嘅話係行咗一半啫喎，一半週期喎，咁所以咧對於 B 嚟講咪0.5秒啊，係咪0.5秒喎係？好啦 ，C 咧本來週期係2秒嘅喎，本來週期係2秒，但係佢係行咗1/4個週期，咁咪將個2除翻4啊，係咪即係都係0.5秒係啊 ？OK， 咁所以嘅話咧答案就應該係1比1嘅。嗱，唔知大家明唔明啊嚇？OK， 關鍵咧就係嗰個 B 嘅係行咗1/2週期 ，C 咧係行咗1/4週期。OK， 嗱，錯字塔寫咗1/2 TB 比上1/4 TC， 非常之好，呢個就係啱啦。1/2 TB 比1/4 TC，OK， 將個 TB 代翻去1啦 ，OK，TC 代翻去2就 OK 啦。咁你發覺咧應該係1比1嚟嘅 ，OK， 咁所以嘅話咧呢一個問咧係比較難嘅。要比較轉彎比較多嘅，咁我唔知大家係明唔明啦。關永傑本來係1比1嘅，我唔知係咪關永傑本來係識㗎啦嚇，而家變咗係錯咗，唔緊要嚇，而家明就 OK 啦。呢題咧比較難少少係 OK。好啦，咁我哋咧呢條例題咧就比較難啦。咁今堂講咗呢度啦，係啦。咁我如果假設測驗嘅話咧，出呢啲嘅話咧，大家要注意下咯嚇，啲公式又要熟咯喎。OK， 好啦，咁我哋咧今堂咧講一講，繼續講埋去書裏邊162版咧有啲例子啊。OK， 例子會係第一個質譜儀，呢個係咩意思咧？質譜儀，呢個質譜儀咧係專門咧一個儀器，如果有啲人做科學研究嘅話咧，專門係測量粒子質量嘅儀器嘅。OK， 咁簡單介紹下呢個質譜儀嘅原理係乜嘢嘅。OK， 好啦。咁我哋睇一下呢度咧，首先右上角裏邊呢一個盒嘅，呢個盒咧其實就係裝咗有好多粒子，裝緊我哋呢袋我哋要測量嘅粒子。OK， 跟住啦，呢個粒子咧就會從呢個口裏邊咧，呢個口裏邊咧 S1 呢個度咧就出嚟嘅。OK， 出嚟嘅係嘅。OK， 一出嚟嘅話咧，佢就會首先受到一個電壓，一個 U 嘅電壓。OK， 呢度有兩啲，一個電壓，呢個 U 係。咁呢個時候咧就會將呢粒粒子咧加速會係 OK 向下加速完經過 S2 咧加速會係 OK。好啦，陣間講點解即係有咩用啦？會係啦嚇，陣間講下。首先我哋睇一睇嗱，假設呢啲粒子咧喺裏邊咧係喐得唔係好快嘅，相對於呢個加速度之後嘅喐得唔係好快嘅係嘅。咁佢出到嚟之後嘅話咧，佢就加速啦，咁佢就獲得咗個動能咯。因為有個電壓俾佢獲得咗一個動能 ，OK， 一個動能係呢個動能嘅話就係1/2mv平方 ，OK， 跟住啦呢個電壓電場力對佢做功就係 QU 啊，咁呢個咧就係用翻 W 等於 QU， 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啊 ？W 等於 QU 呢個係做功嘅公式。咁啊，所以嘅話佢個動能嘅來源就係嚟源於電場力對佢做功 ，OK。咁所以嘅話咧，你就可以求出咗佢加速完之後嘅速度 ，OK。咁呢個時候咧，呢個速度咧就係向下呢個方向嘅 ，OK。畫得比較樣衰啊，向下呢個方向加速就入咗呢個磁場。
好啦，咁啊呢一個速度嘅話咧，你就係移項啊，移項跟嘅上咩先？移項咧跟好 2QU 除 M 啦嚇。OK， 好啦，咁大家睇一睇咯，加完速之後咧就入呢個磁場。咁大家睇下，而家咧又會係呢一個係一個點點磁場，點點磁場。而呢粒嘢咧，假設咧佢係一個正電荷，假設一隻正電荷喎係。咁呢個時候咧，佢個所受到嘅落輪之力嘅話咧，譬如話磁感線穿掌心啦。跟住啦，佢會向下落啦。跟住啦，佢係正電荷，所以就直接向下啦。咁呢個時候咧，佢嘅落輪之力咧就會向左，係咪向左喎？係。咁所以嘅話咧，呢粒嘢咧就會向左咧就做順時針運動咯，係嘛？就會做一個圓周運動。OK， 好啦，咁圓周運動之後咧，轉啊，跟住一嘣撞喺呢個位置。OK， 呢個位置喎係。OK， 好啦。咁大家睇一睇問題，有呢個質譜儀係做緊乜嘢喎？係啊，嗱呢個速度嘅公式係有嘅，係咪？跟住咯，落輪之力嘅話，佢個半徑咧就係 mv 除 qb， 啱講咗啦。如果將個 v 代落去，咁啦，所以咧你就會見到咧化簡一下咧就會變咗根號 2mu 除 qb 方。呢條式裏邊咧輸嘅話162版下邊係有嘅嚇，呢條式會係 OK 好啦。咁啊，我哋就係關鍵睇最尾條式嘅啫。大家望一望佢呢一個做圓周運動嘅呢個半徑 R 同咩有關？呢條式咯，同咩有關？同個質量有關啦，同個電壓有關啦，同個電荷量同埋磁場有關，係咪？磁場有關會係 OK。好啦，咁呢個時候啦，假設我呢個箱裏邊嘅電荷量係我哋已知嘅，假設係1庫隆號2庫隆已知嘅，假設係 Q 係已知嘅 ，B 咧都係已知嘅，磁場已知嘅，呢個 U 咧都係已知嘅。OK， 呢啲全部我哋都可以測量出嚟嘅。好啦，何謂叫質譜儀咧？就係話嗱，我哋全部已知之後，剩翻個質量係唔知，係咪 ？OK。好啦，跟住啦，我哋只需要當佢做圓周運動嘅話咧，我哋只需要測量佢嘅半徑。佢個半徑嘅話咧，就由呢一度到呢度嘅半徑。我只需要測量到個半徑，我哋就可以解翻佢個質量出嚟。OK， 只要測量半徑解質量出嚟會係點解有咩用？就係話嗰啲粒子嘅微粒咧係好細，質量好細。我哋冇理由用個稱去稱佢噶嘛，係咪？但係嘅話，我而家利用咗呢個辦法，我只需要變相測量佢嘅轉動嘅半徑，佢打咗落嚟呢個位置，咁我就話佢嘅質量係73。OK， 你冇理咩單位先，73喎係。OK， 好啦，咁如果我話如果啲粒子咁轉，打咗過嚟嘅係呢個位置喎，打個位置喎，咁嘅質量咧就叫76喎係。咁咧呢一個儀器嘅原理就係專門係用呢個辦法測量半徑嘅方法去測量質量，咁所以叫質譜儀。OK， 質譜儀會係咁。其實咧講真啦，係喺化學裏邊可能用嘅比較多嘅。OK， 咁俾大家睇一個 LaFeche 就係咁啦。OK。咁啊，佢就會轉打過嚟，打到某個位置，咁啊就會係代表就測量咗佢嗰個嘅質量啦，會係啦。OK， 好啦，實際上咧係咁嘅樣嘅一部咁嘅儀器啊，咁啊而家做嗰啲科研嘅話咧，就會有啲咁嘅嘢噶啦，跟住咧就有啲譜圖嗰啲咁嘅嘢嘅出現咗，會係 OK。咁啊，其實咧啱先咧俾大家睇下呢個73啊嗰啲咧，其實咧係又真係有呢個元素嘅，呢個咧係你哋化學老師有冇教你哋咧係鍺 Ge 第幾號元素咧？32 OK， 32元素係 OK。好啦，你會發覺到呢個係啱先嗰個實驗裏邊咧，我哋有機會會打到出嚟係70啊、72、73、74、76。點解有呢啲唔同？點解同一個元素會有唔同嘅質量出嚟咧？係嘛？同一個元素有唔同嘅質量，呢個咪就係你哋化學老師所講嘅同位素咯。係咪啊？同位素係同位素係咩意思啊？即係譬如話嗱，如果你打73嘅話，咁咪只要鍺73咯。OK， 73譬如鍺73咯，係嘛？
咁如果係打72咪借72咯，如果咪借74咯，係咯。OK， 好啦，咁呢啲70幾嗰啲其實係咩嘅咧？因為咧本身咧借係32啊嘛，32號嘅話即係佢係有32粒質子。OK， 咁如果係借72嘅話咧，即係代表有40個中子啦。OK， 你哋化學老師應該有教你應該識呢啲係嘛 ？OK， 好啦，咁啊，所以咧話其實咧就係可以利用咗呢個質譜儀啊。其實咧，我哋個箱裏邊咧係掉咗有好多同一種元素，但係有好多種唔同嘅同位素喺裏邊喎。係，我想知道佢同位素嘅性質或者佢量係幾多，就利用咗呢個質譜儀去測量啦。係啦 ，OK， 咁呢個係簡單咁講咗呢個質譜儀啦。OK， 好，第二個今堂應該講埋呢個就差唔多啦。係啦，第二個嘅話咧就係書裏邊嘅話嘅，大家打開164版。164版，OK， 好啦，講呢個嗰陣時咧，我就睇下問大家問題咯。我哋點樣可以將粒子加速？係帶電粒子加速，係嘛？假設有粒正電荷，係嘛？假設有粒正電荷，佢本來唔喐嘅，我有咩辦法將佢加速？又或者話我好無聊，我整一啲電子槍，我要射粒電子出嚟射人，咁佢要加速噶嘛？係咪？咁我要點樣將粒嘢射出嚟？會係冇理由用彈弓噶嘛？係咪咁細粒嘢係嗱？最原始嘅辦法咧，就係將好似啱啱講用個電壓兩端放塊板。哇！點解我畫樹畫得咁樣衰啲圖？係咪？兩邊有塊板啊，左邊咧塊板咧係正電荷啊，右邊塊板咧係負電荷。OK， 咁所以嘅話咧呢度咧就會存在咗一個電場。有電場喎係，跟住啦呢粒嘢咧就會喺電場裏邊咧就會係加速啦，係嘛？就會加速啦喎係啦。OK， 咁呢個咧係一個最簡單方法咧，將一個帶電粒子咧進行加速。咁大家諗一諗下，咦？如果我要將佢加速加到好快嘅話，有啲要點樣做咧？會係咧啱先咧，其實有條公式㗎，咪 V 等於根號 2QU 除 M 嘅，係嘛？咁我咪要將個電壓提到好高咯，係嘛？提到好高。先至可以令到個速度好大咯，係咯，係嘛？咁如果假設我想將呢粒嘢真係加到佢嗰個點啊？嗰個好快 ，OK， 加到好快，咁呢個電壓咪要好高咯，好大咯，係啦。咁我哋實際上係咪真係做到咁大嘅電壓咧？未必做到係。又或者就係話佢要有一塊板啊嘛 ，OK， 可能要做到好長先至做到呢個效果。OK， 咁呢個時候嘅話咧，我哋有好多掣肘嘅。如果就咁將佢加速嘅話，好多問題出現咗嘅。咁呢個時候咧，有人咧，科學家又發現咗一個方法，叫做迴旋加速器。OK， 迴旋加速器，咁啊播個 live flash 先。迴旋加速器，好啦，咁我呢度咧黑掹掹，可能大家睇得唔係咁清楚係啊。嗱，我呢個分析下啦喎，中間咧粉紅色嗰度咧係個電場嚟嘅。其餘咧外邊嗰啲咧係磁場嚟嘅。OK， 好啦，首先呢個粒子係正電荷，正電荷佢係向下入磁場，跟住咧佢受到洛倫茲力咧就應該會向右嘅。OK， 向右，跟住咧佢就會係嗰個咁樣運動。OK， 佢就會向右咧，跟住佢就會做一個圓周運動咁轉過嚟啦。好啦，轉到喺呢個位置嗰陣時候咧，跟住嘅時候咧，佢又會入翻個電場喎。入翻個電場嘅話係叫做，如果呢個時候我將個電場上下顛倒，變成咗向上加速 ，OK， 加速 ，OK， 咁呢個時候啦，佢喺中間嘅電場裏邊咧，又會第二次加速，加速完之後咧，佢就會入上邊嘅磁場。咁入上邊磁場嘅話，咦，佢又受到洛倫茲力向上啦，磁感線穿掌心啦，受到洛倫茲力向左喎係，所以嘅話咧，佢又會咁轉法咯，係咪啊？咁但係呢個時候佢轉個半徑會大咗，比之前大咗。點解？因為我哋速度越大，半徑越大，係咪？半徑越大會係。咁所以嘅話，去到呢個時候咧，又轉翻嚟咯，去到呢度。好啦，呢個時候如果我哋個電場又調翻轉會係。咁呢個時候咧，佢就會向下再加速會係。咁個速度又大咗，之後咧就會轉，係嘛？向上加速再轉，向下加速再轉，係嘛？你會發覺咧，呢個迴旋加速器咧比較特別，就係話佢不停咧會經過中間呢個磁場，唔係電場，
加速，係嘛？不停加速，不停加速，咁所以咧佢就會越轉越快，越轉越快，越轉越快。OK， 咁啊呢一個所以就係佢咁啦嚇，不停咁轉過去喎。咁呢個咧個原理咧，呢個原理咧叫做迴旋加速器。OK，書裏邊咧你要見到164版係有㗎，迴旋加速器會係好啦。不過咧呢一個咧，你大家會見到最難嘅做嘅技術上咧最難咧就係話你點樣係令到中間呢個電場不停咁轉咧？咁其實嘅話咧唔難嘅，不停咁上下轉嘅話唔難嘅，我哋只需要駁交流電得㗎啦。OK， 交流電就可以嘅，交流電咧就係不停咁樣變嚟變去會係。OK， 咁啊交流電嘅話咧，其實我哋去到呢本書嘅後邊先要再講啦，會係啦。OK， 好啦，我哋所以咧簡單介紹咗呢個迴旋加速器。OK， 就係呢個嘢啦，不停咁樣轉，外邊係磁場，中間咧係電場嚟嘅，係嘅。OK， 不停轉落去。OK， 咁呢個迴旋加速器嘅話咧，其實就係當年咧係呢個人啦，叫勞倫斯。咁啊，佢係發明咗第一部迴旋加速器，就攞咗諾貝爾獎啦。OK， 諾貝爾獎啦。咁其實有咩用咧？其實咧呢個迴旋加速器咧係可以將啲好微小嘅嘢加速到接近光速。咁大家都可能知道，光速應該係我哋現時人類認為最快嘅速度啦，係啦。咁如果我將粒子可以加速到接近光速嘅話咧，就可以進行一啲科學實驗啦，去進行一個碰撞啊等等呢啲科學實驗。OK， 咁啊呢個係一個偉大嘅貢獻嚟㗎啦，係啦。OK， 咁啊我哋咁就有人諗啦，如果我想加速到好快嘅話咧，呢部嘢咧就唔可以太細部㗎啦，呢部咧就要咁大部。大家望下呢個，其實我都係上網查翻嚟嘅啫，呢啲圖片係咪啊？成個草地上邊咧建咗一個咁嘅嘢出嚟喎，係呢個就係迴旋加速器喎，係將啲嘢轉俾邊隻轉喎，係咁所以嘅話咧，其實咧我哋澳門係冇可能做到啦，澳門真係起輕軌都搞唔掂啦，係啦，係咪？咁所以就係我哋嗰個呢啲都係外國先做到，或者國內先做到呢啲咁嘅裝置出嚟喎，係 OK。好啦，咁我哋咧嗱，時間關係咧，我本來咧想講埋嗰個165版嘅點解有磁性呢度，咁我就唔講啦呢度啦，就其實書裏邊165版嗰個閱讀材料咧係有講嘅，同埋呢個 PPT 咧我都有講，有得簡單講下，咁我就唔講啦。OK， 最後差唔多落課啦，最後有一個叫做選做加分嘅作業，嗱呢個作業。可做可不做，係你中意得吓。咁又話唔做就算數啦，會係啦吓。你做咗去加分，OK 咁嘅意思會係。咁呢個係咧係玩嗰隻小遊戲，OK 小遊戲會係。咁呢個咧 C 班咧有見過嘅 ，D 班咧就未見過嘅呢個遊戲㗎啦，應該係啦。咁我哋介紹下呢個遊戲乜嘢啦，會係啦。OK 嗱呢條 link 嘅話咧，你一點就可以㗎啦。咁如果你係手機嘅話咧，但你陣間我會 send 俾大家呢個 PPT 會係手機嘅話咧，你都可以玩到嘅，係一個網頁版嚟嘅。你按落去 ，OK， 按落去，見到咁啦 ，OK， 咁啊有啲同學就阿余想話終於得出聲啦，係啦，嗱，只需要按綜合實踐得㗎啦，綜合實踐你唔好理其他啲全部得。Hello， 係啦，嗰啲唔知大家聽唔聽到聲啊？我聽到，我唔知大家聽唔聽到聲啊 ？OK。好啦，咁按高，跟住咧就係按左右，即係譬如話第一題問你啊，如果一個咁嘅圖啊，一個咁嘅圖係要咁樣搞法嘅話，咁呢粒嘢應該係向左定向右咧？咁啊係，我求其按啦。OK， 如果係錯咗啦，錯咗啦咁啦，錯咗啦會靠邊扣嘢啦吓 OK， 跟住又按左啦，跟住就下一題啦，下一題咧就問你呢兩個圖嘅話，邊一個質量大 ？OK， 邊個質量大會係咁你自己玩啦啲嘢啦，係啦 OK。好啦，我唔理你係死背答案好，或者係點都好，總之咧，你只需要喺呢個網頁版裏邊玩到去李氏神。嗱，教大家點樣升級咧？就係你連啱5題，連續啱5題就會升級噶啦。升級完之後咧，就會扣時間，開始要計時噶，係啦。OK， 你錯一題就嚟過會係。OK， 咁啦，你去到李氏神嘅話咧，跟住就 cap 圖就可以噶啦 ，cap 呢張圖俾我。OK，cap 張圖俾我，咁你就交俾我就可以啦，會係啦。咁當然話你交咗俾我就加你分啦吓，你唔交俾我嘅話，我就當你冇唔交分啦吓，咁嘅意思會係。所以就今次就好隨意啦。咁啊時間咧都比較充裕噶啦吓，禮拜6啦，今日禮拜3 ，OK，
禮拜六嘅話咧，中午12點前你交到俾我就交到俾我，交唔到俾我算數係 OK。陣間都會係收集表嘅。咁記住去咗理事常會係唔使1小時，唔使1小時會係以前我啲學生一堂都搞掂咗俾我啦，已經係啦。OK 可以做到嘅係嘅。OK 好啦，咁我哋咧今堂咧就嚟到呢一度啦，會係啦。咁我哋咧係嘛？咁我哋下次有機會網課定係正式復課再見面啦吓。OK 好，今堂呢度好，拜拜。